業主係配齊家私家電未住過㗎。嗱，呢個露台咧就夠用啦，勉強闊度咧係可以，閣樓佢都配齊晒㗎啦。嗱，嗰一笪咧就係做咗啲定制櫃啦。咁樓梯下低咧都係呢啲全部都要打開嘅，可以擺鞋儲物咁樣。呢個咧係市政公園嚟嘅，咁隔離啲屋苑啦。呢個夜景都唔錯嘅，露台都闊落嘅，空間啱好夠用啦。呢啲都齊嘅，係擺雪櫃嘅位置啦 ，airing 廚房啦，呢度係擺洗衣機嘅位置啦。跟住我哋可以望到內園啦，呢度就係泳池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家奧 wing 啊。近排好多觀眾朋友叫我拍幾套龍崗區經紀預警會都啲筍盤俾大家，咁我今日過到嚟呢度專登揾幾套筍貨俾大家，價錢咧係比一手平嘅10萬8萬噶，咁單價13800就可以擁有一套地鐵上蓋商場上蓋嘅複式單位啦。咁我今日揾嗰幾套咧，全部都係冇稅費嘅，同一手交易一樣，都係交3個點嘅契稅同埋550蚊印花稅就 OK 啦。嗱，呢度係次新房啦，成個屋苑都係啱收樓冇幾耐嘅，業主都未住過噶，佢係業主急售先有咁嘅價錢俾到大家，總價52萬。你冇聽錯，52萬就可以擁有一套地鐵上蓋商場上蓋嘅物業啊！咁佢係位於邊度呢？龍崗區寶龍科技城啊！咁周邊嘅產業非常多嘅，有新能源啦、智能產業啦、生物醫藥啦，同埋新材料嘅。咁佢係位於地鐵14號線南約站嘅 E 出口，樓下呢就係地鐵站啦。我哋步行過去，亦都係200米，喺我身後呢度行過去3分鐘就到啦。咁我哋可以搭地鐵9個站咧，到江夏北轉10號線，大概係50分鐘咧就可以返到福田口岸啦。亦都可以搭地鐵2個站到錦龍站，咁我哋再轉 E17巴士返到蓮塘口岸，亦都係40零分鐘。亦都可以搭地鐵2個站到大運，再搭永通巴士返香港，非常方便嘅。咁除咗交通方式之外咧，我哋商業咧，亦都係非常完善嘅。咁喺我哋樓下咧，就有1萬方嘅商業街啦，已經開咗6成左右。咁周邊啲屋苑咧，嗰啲商業街已經開齊晒噶啦，可以滿足到你日常所需啦。咁喺我哋隔籬圍住呢度咧，就係京基2期嘅商場，有10萬方嘅，叫京基 KK Mall 商場嘅。咁呢個咧就冇咁快，大概係2-3年時間先可以落成。咁我哋現有咧就係往呢個方向行咧，大概係10分鐘左右啦，就可以到尖沙咀嘅購物中心嗰度，有 Walmart 啊、濕街市啊，完全都可以滿足到你嘅。如果你想要大啲嘅 shopping mall 咧，就可以搭地鐵2個站咧到大運嗰度，有星河 Coco Park 啊，同埋山姆會員店啊，再搭1個站咧就可以到大運嘅新天地啦，亦都係非常好行嘅。好啦，唔講咁多啦，我哋行近啲望下呢個屋苑嘅具體情況啦。嗱，成個屋苑總建面咧係68萬平方，一個都會大城，總佔地咧係8.5萬平方嘅，佢嘅綠化率咧係達到30%噶。咁呢度咧係2019年嘅地，40年產權，一共咧係有7座樓嘅，其中有4座樓咧係商務公寓，3.6米層高，係民水民電，總層高有42同埋44層高嘅，同埋3座嘅商辦公寓，嗰啲咧係4.5米層高嘅。全部都係複式單位，精裝修，次新房嚟噶。成個屋苑咧係啱收樓冇幾耐噶。呢個賣緊嘅積數咧係有32到75方，1房到3房嘅複式單位啦。好啦，物業費係4蚊8一方，停車費係250蚊一個月。事不宜遲，我哋上去睇下具體嘅情況啦。呢邊係9 lift 24房。好啦，我哋先嚟睇最筍嘅一套啦，端頭位。
呢個係3.6米層高嘅商務公寓，呢一套積咧係34.42方，單價圍落嚟係15,000一方啊，非常抵啊！你買到深圳龍崗呢個位置。好啦，入門右邊呢度咧就係開放式廚房啦，方太嘅消毒櫃、電磁爐、抽油煙機啊、櫥櫃啊呢啲全新嘅，跟住對落咧係廁所位，端頭位有咩着數咧？廁所有窗啦，通風採光唔錯嘅。嗱，呢個廁所咧空間都夠用嘅，闊落嘅。呢度乾濕分離啦，企缸位都夠闊嘅，全部齊晒。呢個業主係配齊家私家電，未住過噶。嗱，呢度樓梯下低呢個凹位咧可以擺雪櫃啦，跟住呢度下低樓梯下低啲櫃咧都可以擺鞋嘅儲物啦。嗱。咁餐台啊、梳化啊呢啲全部配齊晒嘅，呢個闊度大概係2.8米到啦。呢個拖櫃咧全部都係可以擺位嘅，拖出嚟用嘅。跟住佢係冇配電視嘅，咁後期你可以配電視或者投影儀都 OK 噶啦。發展商交標係有中央冷氣嘅。嗱，你可以拎包入住啦，呢個單位。我哋睇翻露台呢個位置北向啊。呢個露台咧就夠用啦，勉強闊度咧係可以擺洗衣機嗱，熱水爐呢啲配齊晒啦，晾衫架都有埋噶啦。OK， 北向望出去咧就係下邊嗰啲小高層啦，村屋啦，跟住隔籬城市景啦，遠啲可以望到山景啦。咁呢個視野咧都係開闊嘅，因為我哋係中間樓層啦，無遮擋。好啦，睇翻內籠空間啦。嗱，佢喺中間呢個位置咧係做閣樓嘅，咁大廳呢度咧係中空嘅，咁都係幾大氣下噶。望落去呢度上去閣樓啦，閣樓佢都配齊晒噶啦。嗱，嗰一列咧就係做咗啲定制櫃啦，跟住嗰度又有個位置可以擺嗰個床頭櫃啦，擺手機、插電比較方便啦。而家擺咗一個1.8乘2米嘅床啦。基本上可以拎包入住啦。好啦，我哋睇翻呢套價錢，業主叫價係52萬嘅。咁呢一套咧首期係俾一半26萬，每個月月供大概係2600到啦。而呢一套嘅租金咧係可以租到2200嘅。咁你每個月俾翻幾百蚊咧就可以擁有呢套單位啦。佢租金回報係達到5厘啊。咁呢個單價先15100，非常抵啊。好啦，我哋睇另一個戶型。呢個係9 lift 16伙，咁我哋而家睇呢個咧格局同頭先嘅差唔多，鏡像戶型。呢個係35.4方嘅，呢個都係商務公寓，3.6米層高。咁佢入門嘅左邊咧係開放式廚房，頭先嗰個係右邊啦。我哋今日睇嘅所有戶型咧，全部都係發展商嘅交標狀態啊，業主從嚟都未住過嘅。對落咧係廁所位置啦，廁所空間呢啲全部都夠闊落嘅。呢度仲有個窗嘅。OK，咁佢個積數咧都係差唔多嘅，進深都係6米，闊度咧都係2.8米。頭先嗰堂樓梯咧喺呢邊上去嘅，咁而家喺呢邊啦，鏡像戶型。咁樓梯下低咧都係。呢啲全部都係打開嘅，可以擺鞋、儲物咁樣。呢度擺雪櫃嘅位置。跟住，如果你唔想擒上2樓嘅話，可以喺1樓呢個位置咧擺個米半床。跟住呢邊做廳，唔錯噶。腳骨力唔好嘅朋友咧就瞓1樓啦。老人家都可以瞓1樓，因為夜晚屙夜尿方便啲啦。好啦，我哋睇翻露台嘅位置。呢啲露台洗衣機就擺喺呢個位置啦，去水位喺呢度啦。嗱，燃氣錶，佢呢度係可以用熱水爐嘅，燃氣熱水爐，因為有燃氣錶喺度啦。跟住呢度係西向啦，望到樓下呢個整緊嘅呢個咧係市政公園嚟嘅。咁隔籬啲屋苑啦，呢個夜景都唔錯嘅，樓間佢都夠闊嘅，大概係100厘米到啦。OK， 睇翻內籠空間，佢呢個廳咧都係中空3.6米嘅。發展商交標狀態都係有中央冷氣啦。嗱，下低呢啲拖櫃都係可以拖開擺位嘅。
OK，呢個電視機位置啦，我哋上去閣樓睇下。呢個閣樓嘅凹位咧就闊啲啦，嗱入邊嗰度咧都可以擺位嘅。咁出邊咧可以做個衣櫃，或者朋友仔過嚟嗰陣時咧，亦都可以呢度擺翻個床褥喺上邊瞓都冇問題嘅。咁呢邊可以擺個米半床褥啦，咁嗰度咧可以做1肋嘅衣櫃，擺2米嘅床褥都冇問題嘅，因為呢度夠闊嘅。嗱呢邊都可以做啲櫃啊，真係好闊啊！好啦，我哋睇翻呢套價錢。呢一套業主叫價係55萬，咁首期俾一半係28萬，10年月供每個月大概係2700到啦。呢個租金咧係同頭先嗰個租金差唔多，大概2200到。租金回報咧係達到呢一套咧係達到4厘8嘅，因為呢套總價比頭先嗰套咧就係高3萬蚊。咁單價圍落嚟咧，但係15536到啦。OK， 呢度係中間樓層，我哋睇大啲嘅單位吓。好啦，而家睇呢套係商務公寓，3.6米層高，呢個係61.48方，2+1房。一樓係有2間房，一個洗手間。咁2樓咧係一個閣樓嚟嘅，可以擺2個床褥啦。咁入門咧，我哋就見到一個開放式廚房啦。嗱，呢啲全部都新淨嘅，個電磁爐仲未拆噶。嗱，方太。電磁爐、抽油煙機同埋消毒櫃啦，咁出嚟呢個位置咧可以做個灶台咁樣嘅。咁我哋入門鞋係擺喺邊度啊？樓梯下低呢度咧有儲物位，嗱啲鞋咧可以擺喺度嘅。右邊呢個位置咧就預留好咗擺雪櫃嘅位置。OK， 跟住咧嗱大廳呢個進深大概6米度，闊度咧係2.7米嘅。咁佢喺呢個位置咧係間好2樓嘅閣樓，咁呢個位置咧就係中空啦，3.6米層高，嗱中央冷氣啊呢啲有嘅，80×80灰色嘅瓷磚，咁呢度可以擺個3人位梳化茶几，呢邊擺電視機咁樣。OK， 我哋出去露台睇下，呢個露台都闊落嘅，嗱擺洗衣機嘅位置啦，跟住露台呢度咧係西向嘅。都係望到我哋啲城市景啦，咁樓下呢幾條商業街咧，亦都係比較成熟噶啦，大概開到7、8成咁樣啦，入住率都幾高下嘅。OK， 我哋睇翻內籠空間，先嚟睇呢間細房吓，嗱，冷氣機有噶啦，呢間房咧大概係擺1.3米床到啦。但係冇窗嘅 ，OK， 一眼望晒啦。跟住客廁，客廁都係啱好夠用嘅，佢唔係話好大嘅呢個空間，啱好夠用啦。呢啲都齊嘅。再到呢一個咧就比較大啦，呢間房可以擺 king size 嘅床都冇問題嘅。嗱，咁跟住呢度仲有位做通頂衣櫃咁樣啦，呢個位置中央冷氣喺上邊嘅，呢間房就方正正啦。嗱，望出去同露台望出去景係一樣嘅，呢間房通風採光唔錯。OK， 如果屋企嚟客人唔夠住點算啦？唔驚，我哋仲有個閣樓。嗱，喺呢度上去入門嘅左邊。呢個樓梯厚實就厚實啦，但係呢個位置咧比較高嘅，咁我就建議你哋先用個 pat pat 上去啦，唔好用隻腳攬上去，有啲危險嘅。因為佢總層高3.6米啦，所以2樓呢邊咧係企唔直人嘅。閣樓呢度咧大概係1.2米到啦，呢個高度，但係佢好闊落，矮咗啲，但係夠闊嘅。嗱，呢個位置擺2米嘅床褥都冇問題嘅，直接擺床褥 OK 噶啦。咁呢邊仍然都可以擺2-3個床褥冇問題嘅，因為位置好闊噶啦。呢度咧亦都可以做衣帽間啊，呢啲儲物櫃啊，完全夠擺，你幾多嘢都夠擺噶啦。擺篋啊呢啲，或者做書房啊都係唔錯嘅，因為佢呢度對出去咧就係露台嗰個位置，通風採光唔錯嘅。OK， 我哋落樓下睇下先。
呢一套業主叫價係85萬，咁首期50%就係43萬啦。貸款10年，每個月月供大概係4200到啦。而呢一套租金咧係可以租到3000蚊左右嘅，回報率咧係4厘2到啦。好啦，我哋睇大啲嘅單位。好啦，而家睇呢度係端頭位高層71.23方，整體格局同頭先嗰個差唔多，但係呢個整體空間就大好多啦。嗱，進深咧係有6.8米，而呢個闊度咧係3米嘅。空間感就足好多啦。咁入門左邊呢度咧，嗱，留低下底呢度咧就係擺雪櫃嘅位置啦 ，airing 廚房啦。呢度咧就可以擺個4人位餐台啦。嗱，跟住嗰邊咧就可以擺個4人位 sofa 茶几咁樣，膠表都係一樣嘅。呢度係中空3.6米啦。嗱，最正係呢個坐向咧係東南向，露台都夠大啊。嗱，呢度係擺洗衣機嘅位置啦。跟住我哋可以望到內園啊，嗱，呢度就係泳池啦。隔籬嗰幾座呢度圍住咧就係而家規劃中嘅 KK Mall 商場，有成10萬方嘅。跟住呢度行過去咧就係地鐵站南約站啦，大概係3分鐘到啦，200米嘅距離。嗱，呢邊咧就係學校啦。我哋因為呢度係高層啦，基本上視野咧都冇遮擋噶，好開揚嘅。好啦，我哋睇翻內露空間，先嚟睇呢間細房吓。頭先嗰間房咧最多係可以擺1.3米床嘅，而呢間房咧可以擺1.5米床，一個床頭櫃。嗱，頭先嗰個冇窗啊，呢個係有窗嘅吓。OK， 跟住到客廁。呢個客廁都係有窗嘅，空間都夠用嘅，啊，呢啲都齊㗎。OK， 跟住到主人房，嗱，主人房就係落地窗啦，可以擺 king size 床，跟住呢邊都可以做定制櫃嘅。OK， 都係有中央冷氣啦。如果呢啲依然都唔夠嘅話，我哋就上去閣樓安排啦。入門嘅左邊，嗱，呢個閣樓咧係有22個方嘅，都係1.2米嘅高度啦，都可以擺3個床褥嘅，1.8米床褥都冇問題。如果你唔需要咁多床嘅話，都可以做啲儲物櫃啊，同埋辦公嘅地方都冇問題嘅，因為佢呢度咧係多咗兩個倉採光嘅，頭先嗰個係冇嘅，佢呢個採光唔錯。對出去咧就係大廳嘅位置，咁出邊呢度咧就係露台啦。OK， 我哋睇翻呢一套單位啊，業主叫價咧係105萬嘅，咁首期俾一半咧係53萬，貸款10年，每個月月供大概係5300到啦。呢套租金咧大概係可以租到3200到啦，租金回報係3.6厘，咁單價為到14740蚊一方嘅。好啦，我哋喺樓下同大家做翻個總結。好啦，而家喺樓下商業街同大家做翻個總結啦。我哋今日一共睇咗4套單位，2套細則同埋2套大則嘅。咁呢幾套單位亦都係非常筍，單價13800啦，總價52萬就可以擁有一套地鐵上蓋、商場上蓋嘅複式單位啊！咁我哋今日睇嘅全部都係3.6米層高嘅商務公寓啦。如果想要4.5米層高嘅產品呢，亦都可以約我過嚟現場睇樓嘅喎。無論你係中意呢個盤啦，定係其他盤啊，亦都可以約阿永，全深圳都有齊晒噶啦。咁我覺得呢個盤呢係唔錯嘅選擇，無論你自己住又好，投資又好。嗱，呢度嘅租金回報呢大概係4厘幾嘅，你每個月
月供咧都係補翻幾百蚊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今期到呢度，如果大家對呢個樓盤感興趣，可以聯絡視頻右上方嘅二維碼約我睇樓啦。好啦，下期見，拜拜。